哋唔可以將散團啊，只可以成個。我通常話就你食過已經剪晒窿咯，幾多食？我嚟一隻㗎，食過落啦，就咁。一路轉一路拖咗。Oh no！ 我錯，食埋啦。但係就係嗰條荷蘭尖嗰條旗有毒。係啊，三條左，唔係一條，3倍嘅毒。得唔得食啊？每一把水吉到我。真係中我啊！快邊邊啊？影邊邊好啊？兩邊都咁。我有魚啊！我真係有魚啊！咩嚟㗎？咁正，哇，好大條啊！雞泡嚟啊！係有雞泡喺呢度。我放緊狗啊！到咗你大人冇魚先。哇！蝦渣唔使，可以。唔知我可以要南機。斬咗佢啊！我都冇得斬，哇！係啦，有。黃色人收先。 Yes, mom。執數。要攞翻上嚟啦！都冇魚㗎啦，咁熱下啦。OK 啦，你可以繼續。咦？唔係喎，你睇有冇隻鈎？你睇有冇鈎先？攞翻入嚟先啦，咩啊？係佢中其實係，可能係喎。我中啊！我 feel 到㗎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你係咪冇隻啫？冇隻鈎喎。係我中你扯緊咗條魚啊！咁係你唔夠 sensitive 啦，都俾人中咗條魚㗎。啱攞又唔錯。如果唔係我錯，你先勾會扯到條魚。你做乜攞咗條魚啊？你都生我㗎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啊？你 feel 唔到？我 feel 到啦。你 feel 到啲咩 feel 到到咧？你試咋？咯。至於我㗎。係攞咗條魚，有飯釣到。到位。哇！好大條啊！好大條魚啊！咁大條㗎？原來可以咁大條嘅。幾大條？可以再大啲，專心搖咁咪有。好專心啊！我哋不嬲都專心。佢嘅意思係叫你收爹啊，八婆。唔係，係積極搖佬。積極唔係專心。唔係啊，佢意思係叫你收爹啊，八婆。佢好似又冇電喎。收啦，八婆。唔緊要，上面嗰個影嘅。你再撚嘈乜魚都冇我收爹啊，八婆。哇！OK。係啦，要揸靚啲，我試下先。估唔到揸魚會有高手。好嘅。出嚟，移翻過嚟呢度先。都有魚喎，好似唔係。我睇翻
大條蘇攞都俾你釣到啊！青衣都俾你釣。哇！石狗公都俾你釣到。喂，我做魚啊！貴